冰島最後一站必嚟夢幻嘅藍湖，玩足大半日，再入住機場酒店，平價豬豬超市，再 share 成個 trip 嘅戰利品同埋使費詳情。Hello， 大家好，我係沙朗。咁今日咧係我哋喺冰島嘅最後一日啦。咁啊，最重要嘅行程咧，我特登將佢擺到最後。見到我身上面嘅顏色，有冇諗起啲乜嘢咧？我哋仲有一個景點係非常之出名未去，佢就叫做藍湖，就係襯晒我呢套顏色嘅。咁藍湖咧就係一個溫泉嚟嘅，非常之近機場嘅，好多人都中意將佢放做第一站啦，又或者係最後一站噶。咁因為佢哋藍湖就個零鐘車程啦，咁但係中間我哋加咗個中途點啊。其實好多人都會建議咧去超市嗰度睇一睇，咁我哋都會睇下係咪真係有咁多嘢買啦，定係我哋買嘅已經夠咧咁樣。好啦，咁我哋而家 check out， 準備出發啦，耶！check out 啦！今日係最後一日啦。Hello， 洋洋，走咗啦，梗係會行過去，佢哋走晒。冰島有啲特產品啦，都可以喺超市度買到，例如啲醬類啊、supplement 啊，咁仲有啲 lava 嘅鹽啦，之前我哋都見到嘅，都可以喺度買嘅。行咗入凍櫃區先揾到我哋想揾嘅魚乾，呢啲係鱈魚乾嚟嘅，仲有紅嘅魚子啊，呢個魚子，但係佢要呢個要 store 喺0至4度喎。呢個係好多人買噶，之後仲有呢個黑嘅魚子，咁仲有人介紹佢哋啲魚油可以買啦，話係比較高 quality 嘅，好似係類似呢個牌子，唔 exactly 係呢隻啦，但係係呢個牌子嘅 LYSI， 即係得個望字，完全買唔到走。因為呢啲拎翻去都有啲麻煩，不過佢話要keep and dry and cool place， 我覺得都可以試下。呢個我哋買咗個 cracker， 試下咯，撈下呢啲食咯，係咪？如果大家唔喺酒店食嘅話，就可以買下啲 yogurt 翻去咯，我覺得都 OK 嘅。呢度呢次種類都好多下喎，但係唔識分邊隻好食唔好食。但總括嚟講，我覺得呢度啲芝士都 OK 嘅。我啲三文魚買翻屋企煮都好啊！呢啲，如果我哋有 apartment 就可以煮呢啲。嗱，呢啲仲要係醃好咗，就可能呢度買嘢食煮仲方便。我個 friend 話千祈唔好買呢隻，好似話 IKEA 有。我覺得下次同朋友嚟就可以自己煮，有焗爐就可以整隻烤雞食添。哇，好正啊！佢有呢啲係雪凍咗嘅士多啤梨俾你整 smoothie 喎，同埋啲沙律菜都係 pack 好咗，超多菜賣啊！不過嚟食嚟食去咧，我覺得都係嗰幾隻咯，其他未食過又唔知係咩味咧，係驚服嘅。新鮮嘅水果就喺呢度比較少見到新鮮水果。我哋間酒店都有餐廳嘅，不過係啲好普通嘅嘢咯。但係一買就係超大個，好難買，好難煮咯。啲份量係好鬼多啊！呢度，你想唔想試下冰島嘅可口可樂？有講法話冰島嘅可樂係全世界最好飲噶。本身呢度嘅水就特別好飲噶啦，好順喉噶，可樂都一樣係咁樣。而家我哋買齊嘢，出發去藍湖啦！可能大家都有聽聞啦，最近 Blue Lagoon 嗰邊咧係有
啲火山爆發嘅情況出現嘅，所以有好多路其實係封咗㗎。咁大家記得 download 呢個 Roadis 嘅 app 咧，就可以清楚睇到咧邊啲路段係封咗㗎啦。藍湖喺呢度，咁但係見到周圍好多紅色路其實都係封咗，咁你小心啲咯。先見到熔岩台線，再見到火山石，即係代表我哋就嚟到藍湖啦。超多車，呢度真係其中一個我非常之期待嘅地方。啱我哋睇錯咗入另外一間藍湖嘅酒店，已經見到咧嗰啲湖水係超夢幻、超靚，白白藍藍咁樣，好夢幻。其實好想即刻落車影，見到咧係好靚、好靚、好靚、好靚火山噶。哇，就係咁樣啦，超靚啊！冇 filter， 望見咁夢幻嘅藍色，係咪你都有少少質疑佢係真定係假嘅呢？其實藍湖係一個人工湖嚟㗎，當初係為咗排放地熱發電後嘅熱水。之所以咁藍咧，就係因為佢入邊蘊含住豐富嘅二氧化矽，佢亦都有好多海洋嘅天然礦物質啦。因為佢有55%海水，入邊亦都生長咗2種藍湖僅有嘅浮游植物。後嚟偶爾有居民發現佢嘅神奇功效，咁有咩神奇功效？我哋陣間就試下啦。我哋網上預訂咗 Premium 套票，可以特定時間入場，同埋可以 book 咧入邊嘅一間叫做 Lava 餐廳啊。更衣室淋浴間係有個 locker 俾你放衫放鞋。咁進入藍湖之前咧，要沖身啦，但係入邊真係超爆多人啊！我哋啱啱就喺呢度集合，係啦，前面就係更衣室。今日唔係好藍，因為個有太陽。如果就係咁睇，就非常之藍啊！嗰邊陰天，其實藍好多。Frankie 肉騰騰咁走入去。哇！斜路嚟嘅，哦！咁樣睇咪藍好多咧。我同 Frankie 而家移動緊過去，好似踎低緊喺成企成隻鴨仔咁喺度。其實嗰條橋係啲打卡位嚟，我覺得幾靚幾靚幾靚。我睇到，好靚啊！好多人，好多人。巴士喎，哇巴士 This one? Yes, yes. This is the first one. Okay, so we have to. So like we can go. Yeah, that's right. At the It's, fall. first is the exfoliant. It takes away the dead skin. Oh, Second is the silica. It's a deep cleansing mask. 深層 The third one you get to choose. The anti-aging algae, anti-aging， which is this one over here, 係 or the moisturizing mineral, which rehydrates. 礦 You 物 want to 質 start 嘅。 with the first one? Yeah. 呢個係黑色嘅泥嚟㗎。Which one you giving us? 係啊。杯多啲啦你。嚟到呢個比較熱嘅區域，哇！正啊！呢牛嘢佢係咁出熱水啊，就係出嗰啲溫泉水，呢度暖好多。喺度嚼一陣先好算。想再攞嘢飲，我哋包咗嘢飲㗎，2杯。For each one, include 2 drinks. For each one. 嘟完就有得飲，幾甜喎！你知啊？呢杯嘢都。揸住杯嘢移動緊，哇！我依家 sell 緊呢杯嘢飲啊！但係咧，其實我覺得啲 mask 咧有少少鹽啊，我覺得好似有啲鹽分，塊面咧你見到有啲紅曬敏感啦，已經係嘛？
幾開心好玩嘅，不過有少少 concern 嘅就係咧，飲嘢又喺呢個壺，洗 mask 又喺呢個壺。其實淋浴嘅時候，我見到好多人咧都冇淋好耐啦，只係純粹係咁依淋下就跳入去。我覺得唔乾淨咯。想住喺呢度休息都有啲多人，係咪好滑啊？係點㗎？可以喺度嗌嘢飲啊！本嘢太掛住啦！呢啲百佳壽司都照殺啦。呢度仲有啲嘢食賣嘅，有朱古力啊，嗰啲糖啊，嗰啲。哦，有壽司啊，有沙律，都係嗰啲麵包咯。其他一係就係啲沙律啊、嘢飲嗰類，都有乜肥豬。咁就冇飯落肚，呢個係我第一餐飯。食咗好多歐洲菜之後。呢盒係第2盒啦，已經。除咗我哋啱啱出咗去飲咗嘢啦、玩咗 mask 之外啦，可以喺度休息啦。咁其實呢度仲有桑拿同埋蒸浴嘅。咁出邊仲有間餐廳叫 Lava 餐廳。咁我哋玩到大概4點鐘左右啦，你就出去餐廳度食嘢啦。同埋大家如果上 IG 睇到嗰啲相啊、啲 video， 全部都係搬過晒色嘅。現實中咧，其實係牛奶加少少錦藍色咁樣啦，我反而覺得啱啱喺門口我睇到嘅嗰啲湖水咧，嗰啲係真係再藍好多，再靚好多咯。咁呢度啲水其實係溝淡過咯。最後一個 mask。敷埋我哋就走啦！如果想影靚相，絕對係可以帶腳架、帶 stabilizer 入嚟。同埋我覺得最好咧就係呢度啲水咧，完全係暖暖地，啱啱好30幾度啊，36度啊，就係即係同你沖涼水咧，啲熱啲㗎，係一樣嘅，冇噶。因為呢度啲溫泉就係咁樣噶啦。啲水終於暖翻少少，似咗啲嘢。係啊，我覺得呢度啲水其實都，哇，好浮啊！成個肥豬肉浮咗出嚟，好舒服啊！同埋呢度都真係好冇玩，但係冇玩得太多人啦。今日都唔少多人啦，應該。入邊仲有啲區域咧係可以俾你焗桑拿啦，同埋有得俾你喺水中坐低啦，同埋唔准影相嘅區域嘅。不過就冇影晒俾大家睇，歡迎大家去體驗下啦。我覺得平平地咧用個 premium 入場咧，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嚟嘅。咁但係咧，真係如果注重衛生啊，或者容易皮膚敏感嘅朋友，好似我咁嘅話咧，可能就會concern少少啦。咁場內嘅消費咧會記喺條手帶度，咁 check out 嘅時候先至俾錢。check out 咗個區域咧係有2間餐廳啊，其中一間我比較想去嘅咧叫做 Lava Restaurant。開頭佢就話咩喺熔岩入邊啊咁樣啦，但係入到去見到個環境其實都真係幾普通下。最神奇嘅地方呢，就係呢間餐廳竟然啊係要買 premium 票以上呢先至可以預約，但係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呢，大半個場都冇人噶。先嚟個冰島龍蝦湯啊，估唔到喺呢度仲可以試多一次我哋心心念念嘅冰島龍蝦。呢度嘅侍應真係好識做啊！見到呢一台全場最好 view 嘅咁啱走嘅人咧，就安排咗我哋坐喺呢一度望住南湖嘅景色食飯啊！呢個熔岩斷崖入邊咧係已經有800年嘅歷史嘅啦。咁喺呢度咧，其實都有一啲 menu 啊，我覺得係可以試嘅，同埋可以試埋我哋最後咧一路都有啲飲恨。唔係好試到真正嘅龍蝦湯，呢度咧都有龍蝦湯嘅。一次地室都聞到有龍蝦味喎，癲喎呢個。呢個湯係嘛？係啊，超癲！我仲勁過嗰個車嗰個龍蝦喎，成個口係充滿咗龍蝦喺度奔騰。啲麵包咧都好好食，以為送個蝦湯應該都好正。水咧真係好緊要，之前都有介紹日本富山嘅水係幾靚，所以影響到佢嗰邊啲食材啊，各方面出產嘢係特別優質嘅。除咗冰河有洋流嘅交匯、火山地質活動釋放嘅大量礦物咧，仲有佢本身係冷水區域啊，所以咧你會食得出呢度啲鱈魚咧，嗰啲肉質咧係比較緊實啲嘅。
食咗好多餐當地嘅鱈魚同埋羊啊，都係覺得好好食㗎。我都解釋唔到究竟有幾好食啊！大家一定要去試下啦。Sanky 對呢度嘅甜品有高度嘅評價係嘛？冰島本身個環境咧就唔適合種水果嘅，但係佢哋靠地熱咧都可以實現到一個溫室水果嘅。最常見嘅咧就係士多啤梨啦，好食㗎。琴日都食過啲類似嘅嘢，都好唔錯。之前我哋喺 Blue Lagoon 入邊可以試到嘅4隻 mask 咧，都可以喺呢一度買到噶。呢其實就係我哋啱啱喺池入邊玩嗰幾隻 mask 嚟嘅，其實根本就係一個行銷嘅過程。但係我真係最中意呢隻 Silica 個 mud mask 係好好用，一上面咧非常之滑，可以強化基底深層清潔，改善膚色嘅。黑色呢隻咧我就唔係太建議，我覺得有少少刺激性。仲買咗藍色呢一支，上面咧完全唔刺激，非常溫和。最後一段自駕返酒店，機場附近嘅酒店。咁 Blue Lagoon 嗰邊其實係有啲酒店住宿嘅，咁但係我哋今日其實只係 stay 大半日左右，因為聽朝早又非常早機啦，5點鐘要去還車喎，咁所以覺得住喺嗰邊又唔抵啦。嗰邊其實個價錢都唔平噶，我唔係好捨得咁樣嘥錢法。最重要其實佢已經有日歸嘅門票啦，佢分幾個唔同嘅票價嘅。如果唔入住藍湖嘅酒店咧，呢度基本上有4種套票，咁平民版嘅咧係有3種啦，都會係上到呢個比較大嘅藍湖嗰度咧活動嘅。人咧就當然係多噶啦，而呢度套票比起疫情之前係加價咗非常之多噶。3個 set 當中啦 ，Premium 同 Signature 咧其實個分別就唔大嘅。Signature 只不過多咗一 set 咧，價值1萬冰島克朗嘅 skincare 俾你拎翻去啫。咁 Premium 嗰隻套票咧擺到明係逼你揀噶啦，因為佢包嘅嘢真係最多，同埋最緊要咧係有浴袍啊，上水唔會凍親啊。全部網上預約就已經 OK 嘅，咁上網 book 門票啦係要 book 埋時間嘅。我係早3-4個月前訂嘅，但係啲時間都已經冇乜選擇噶啦。咁大家可以早少少睇定咯。如果想 stay 耐啲咧，可以揀個最貴嘅 Retreat 系列嘅。藍湖有另外一個比較有私隱度嘅，就叫 The Retreat Spa。咁價錢方面啊，梗係貴好多啦，差唔多2000幾蚊港紙啊。同埋佢哋個區嘅藍湖咧就少人好多，除咗一個私人更衣室啦，同埋有啲獨立嘅體驗空間之外啦，咁其實大部分要試嘅嘢咧，例如佢入邊嗰啲泥 mask 咧，都係同之前嗰3隻咧係冇分別嘅。以前咧呢個 plan 咧係最抵嘅。網上唔少 comment 話依家加咗價之後，入邊嘅體驗咧已經唔值佢個價錢啦。咁其實 Blue Lagoon 嗰邊咧仲有啲酒店住宿噶，佢嗰邊咧係有2間酒店。藍湖隔籬咧其實都有2間高級酒店噶，咁佢提供嘅嘢咧都係差唔多，都係一個自己 private 嘅一個藍湖啦，都係浸得舒服啲嘅。價錢只係貴過啱啱嘅 Retreat Spa 少少啫，我會覺得咁樣住會更加抵啦。因為聽朝咧係非常之早機啊，唔知6-7點嗰啲時間啊，基本上就非常之趕啦，所以選擇咗喺機場附近嘅酒店，而唔係 Blue Lagoon，車就會方便啲啦，可能幾分鐘就到啦，咁嗰啲時間唔使遇到咁 rush 啦。加埋最後一次油，呢間酒店咧係機場最高評價嘅酒店之一嚟嘅，佢有非常之多嘅泊車位啦。佢最好就係有提供清晨接駁去機場嘅 shuttle bus，check in 之前預約就得噶啦。就算係 Blue Lagoon 啊 ，call 的士佢都可以幫到你嘅。呢度有個小酒吧噶，唔知係咪為咗 jet lag 嘅朋友仔而設噶。咁仲有提供咗好多零食啦、嘢飲啦。呢間其實都幾大，都幾有空間噶，超闊落。因為咁多間酒店當中，如果係淨係得單一間房嚟講，最闊落噶啦。個廁所幾靚嘅，其實我幾中意佢哋呢啲北歐嘅廁所咧，整得好簡潔嘅。又係雨林，唉，救命！佢哋嘅地方其實唔係特別大啊，但係唔會覺得好逼。有一盞大燈喺度，但係我哋發現咧，所有酒店房都係超級暗嘅，呢一間都唔例外。呢間貨過境人士連衣櫃都冇啊，就咁幾個衣架掛喺度就算啦。都係有啲基本嘅茶飲咯，佢哋最着重就係咖啡咯。
我哋而家準備 check out 啦，咁臨走之前你記得拎晒啲 tax refund 出嚟啊，擺定喺個袋度去機場搞。可惜今個旅程我哋最後都睇唔到極光，但係睇到好多好靚嘅自然風光，可能就係想留翻俾我哋下一次嚟啦。咁啊，酒店10分鐘車程咧就可以到呢一間 Blue Car Rental。今次租呢一間嘅 Blue Car Rental 咧，個使用體驗都唔錯，同埋啲手續咧辦理得好快，好方便啊！還車嘅時候又唔使搞咁多嘢，唔使 check 架車啊成咁樣。佢話喺橙色建築物嘅後邊就係機場啦，位置都好方便啦，行幾分鐘就到機場啦。機場有好多租車公司嘅，有啲租車公司係提供就咁喺呢一個 counter 度 drop off 嘅。要用呢啲機咧 self check in 嘅，行李託運嘅過程啊都係全自助啦，自己 print、自己貼、自己綁、自己 scan。繼續 scan。之後我哋就穿過最危險嘅地帶，就係手信區啊！你會發現大部分之前我哋睇過嘅手信呢，都會喺呢度買到，除咗魚子醬之外，呢度都唔少 healthcare 嘅嘢賣。我諗佢啲漁業副產品咧，應該都幾發達啊！鱈魚肝油啊，呢個係因為話冰島啲魚有純正啲啊，魚肝啊、牛肉肝啊、乜乜肝嗰啲啊。海鱈魚肝都幾多人買嘅喎，都真係。咁想買得合啲青苔咯，我買呢個 ，Thank you 買呢個朱古力。推衰條人龍太長啦，咁我哋就去咗唱錢啦。原來入邊候機嘅範圍咧都有得唱嘅喎，入邊仲有得俾大家試埋冰島最好食嘅熱狗啊！我哋之前都食過，真係太好食啦！但係呢度最搞笑嘅就係你要揸住 boarding pass 先可以買噶。臨上機之前仲隊緊熱狗，已經 boarding。我哋回程呢一趟機咧就買咗 Iceland Air， 我覺得係蠢咗嘅，因為可能我本身冇諗住去冰島啦，咁我就分開咗咁買，我冇連埋上一程機咁買 Finnair， 咁其實個價錢就會貴啲啦，亦都唔係行李直掛。最後我哋翻赫爾辛基咧，其實仲有大半日時間俾我哋玩噶。赫爾辛基嘅地鐵站，關於芬蘭 shopping 嘅，大家可以睇翻我哋第一集啦。咁其實機場附近都有間 outlet 噶，不過網上評價其實佢唔係好好買啦，咁所以我哋冇去到，揀翻市內遊啊。有支國旗嗰邊咧，先係正面嘅出口啊。呢邊我覺得啲商場係年輕啲嘅，然後前面咧就其實係老牌啲嗰啲嘢就會。左邊咧，前面就係尖沙咀啦。呢個就係我哋前嗰幾日行嗰度 Stockman City Centre， 好大間 shopping mall。呢條路好似好多小酒館喎，因為頂唔順，真係要食中餐嘅話，呢度都有。間餐廳都好靚啊，件褸好靚啊，但係我諗落去應該係到腳趾啊。安排 shopping 行程咧，除非好似我哋咁即係冇得避啦，盡量就唔好安排星期日啊，因為好多鋪頭都會做生噶。咁就無啦啦食咗呢間專係食嗰啲海鮮包嘅魷魚啦 ，King Crab 啦。如果以香港人對海鮮嘅要求嚟講呢，就唔係話真係好鮮味、好好食啊，同埋有啲海鮮係冇乜味嘅。靠個汁啦，咁但係呢，以食咗咁多日嘅嘢食嚟講，呢一餐算係幾好食噶啦已經。我哋發現咗呢一間呢丹麥連鎖嘅平價雜貨店啊，入邊有好多芬蘭嘅用品啦，同埋一啲個人護理用品咧，都係非常之平嘅，可以喺度執埋手信添。芬蘭回程嘅時候，我哋先發現呢一間呢真係成個旅程當中最好行嘅商場 Forum。入邊啲衫比較 young 啦，同埋最正咧就有呢間花沙 cafe， 最出名嘅朱古力牌子開嘅 cafe 啊，入邊啲蛋糕聞說都有翻咁上下質素噶。完成我哋轉機嘅快線，翻返去機場再買過。我哋發現機場買得貴啲嘅喎，啱啱我哋去嗰間 normal 嗰啲12蚊店咧買嗰啲係最平。嗰啲朱古力真係好好食啊，好食到我哋要同呢個瑞士人推銷。有啲牌子唔使喺市中心度買嘅。咁其實呢一度咧都有好多嘢賣咯，入咗安檢之後，呢一度都有得買嗰啲陶瓷製品啊。如果有驚打爛長 trip 唔敢買嘅話咧，可以留翻機場先買，因為呢間啲嘢幾靚嘅。
呢度有啲短褸都幾靚嘅款，小朋友嘅家長可以買下呢啲繪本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選擇嚟嘅。呢度仲有好多，我係特別中意書籤嘅，好可愛啊！呢度啲嘢反而靚過冇名商店買嘅，好可愛嘅襪仔。我哋入到嚟之後先發現原來呢度係超級多鋪頭嘅，但係真係要過埋 passport 嗰關先至知道。仲有間冇名 coffee 添啊！呢一班機真係好夜啊，差唔多要嘔到凌晨啊！由赫爾辛基直航返香港12個鐘，一連8集我哋精華遊咁玩轉北歐，芬蘭、冰島，有特別嘅體驗。而家衝過嚟啊！入住最夢幻嘅住宿，最著名必去嘅景點，哇，好靚啊！冰河冰川瀑布國家公園，雖然最終都睇唔到極光，但係睇到壯麗嘅景色，呢啲都係旅程當中非常之珍貴嘅回憶啊！咁今輯旅程仲介紹咗唔少攻略俾大家，世上最好食嘅熱狗。如果你都中意我嘅片嘅朋友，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啦，支持我製作更多好嘅影片俾大家。我哋下個旅程再見，但係未完嘅。翻到香港呢，仲想介紹一啲手信俾大家。我之前喺機場見到啲仲誇張，芬蘭最出名冇名啦，仲有買啲冇名嘅繪本啦，呢個仲有呢隻咧芬蘭非常之出名嘅朱古力呢個牌子 Vasa 係啦，唔知點讀。好好食嘅，因為我食過啦，我哋日日都買嘅，基本上係。仲有非常之多唔同嘅口味，呢個就係橙味。仲有呢個非常之出名嘅牌子啊，箭煲嘅箭啦，呢啲比較實用啲啦，呢啲可以做旅行公數袋啦。佢哋啲木製品都幾出名嘅，呢啲木嘅 decoration 啦咁樣。咁仲有冇名嘅書籤。仲有冇名嘅膠布，我覺得太可愛啦！呢個買翻嚟俾自己用。咁最後呢個係冇名同阿美嘅糖果啦，芬蘭非常之出名嘅 skin care 啦，咁都試過，都真係幾保濕下嘅，所以我就買咗啦，同埋係唔黏粒嘅。呢一啲呢係喺聖誕老人村買嘅鹿角嘅製品，係可以刻名嘅。呢個係鹿皮嘅袋仔嚟嘅，鹿肉嘅脆脆，其實呢個係芬蘭買。呢個非常之推介，大家一定要買嘅咧，就係叫一種叫雲莓嘅東西啦。呢個就係雲莓嘅糖啦，呢個就係雲莓嘅果醬啊。呢個牌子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家品嘅牌子啦。咁佢啲餐巾咧係非常之靚嘅。呢個係因為睇唔到極光，所以買翻嚟自己留念。咁聖誕老人村嘅糖果，聖誕老人村買嘅耳環，另外呢邊就係冰島嘅製品啦。我哋搬入搬嘅時候咧，就叫 Silica 嘅泥 mask，我哋覺得好好用嘅。礦物 mask 搽完之後都係非常之滑，大家都可以買埋。仲有冰島嘅魚乾 ，Rich in protein omega 3 made in Iceland 嘅，都係冰島產嘅。又係冰島嘅魚油。冰島產嘅，非常之推介。喺個純正嘅海域度，我相信魚油都係特別豐富嘅，都係冰島必買嘅手信之一。之後仲有呢個非常之推介大家嘅，就係冰島嘅魚子醬。不過呢隻咧就唔係貴嘅魚子醬，咁就個價錢都幾平嘅，大家可以買啦。因為咧呢一個喺冰島買咧，比起喺芬蘭買真係平好多好多好多。咁仲有呢啲都係一啲魚子醬嘅製品啦，以為朝早搽麵包嘅時候可以食啦。咁呢個喺熔岩 show 嘅時候呢，我哋見到嘅熔岩耳環啊，我覺得好特別啊！喺丁丁博物館嗰度買嘅一個 decoration， 好可愛。呢個就係 Frankie 買嘅朱古力。咁仲有呢一個呢，就係 lava sauce， 我比較推介嘅熔岩鹽啊，黑色嘅鹽。有啲細支方便派發嘅呢，我都好建議大家買咯，因為未必個個都真係中意食呢種鹽啊。呢度就有幾隻咯。今個旅程咧實際玩咗8.5日啦，我哋係冇慳住去玩嘅。身邊朋友估呢個 trip 咧係要5萬蚊嘅，但係最後人均使費真係比我哋預期平啊，只係3萬蚊啫。我早排去完日本5日都使咗1萬蚊啦，依家只係多咗1萬蚊咧就可以去到呢2個國家。
中意我嘅行程可以喺置頂留言或者下面資訊欄揾到我嘅商店連結，入邊可以下載我嘅行程表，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行程指南50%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想支持我嘅創作可以加入成為會員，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格，包時間班次、有用連結、餐廳介紹、使費預算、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門案內同埋 Google Map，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